直接咧就可以叫 ChatGPT 去用你嘅 Canva account 幫你做埋成個 presentation 出嚟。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想用 AI 賺錢呢個頻道，我係 Annie 啊。上一次咧，我為大家咧講過咧點樣去利用咧 Kimi AI 咧去做一個 PPT，反應都幾好嘅，都幾多朋友咧有好多問題啦，或者亦都喺應用上佢哋都有去實際應用啦，咁亦都反映翻咧其實都幾好用嘅。不過咧 Kimi 咧有一個好大問題就係咧佢入邊咧只係有一啲限定數量嘅一啲 template 啦。喺香港嚟講咧，亦都有好多朋友咧亦都希望除咗國內嘅 AI 之外，亦都有國外嘅 AI 嘅選擇啊。咁最近咧 ChatGPT 咧亦都係咧勁多嘅更新啦。咁除咗咧我對上之前介紹過嘅 Sora 2之外啦，最近咧佢亦都咧利用 MCP 嘅技術咧去連接咧唔同嘅 app 嘅喎。咁包括咧我哋香港人咧經常會用嘅，亦都好熟悉嘅 Canva 啦。好多公司咧亦都而家開始咧轉用咧 Canva 去做佢哋嘅一啲 PPT 嘅 design 啦，亦都方便翻咧大家喺個設計上啦，又或者喺工作上嘅係方便咗㗎。如果我哋去做一啲 presentation 咧，其實除咗係一啲 design 上嘅功能之外咧，我哋內容上亦都會咧用 AI 咧去幫我哋寫某一啲嘅內容㗎，或者做一啲 research 㗎。以往嘅做法咧就係我哋會喺唔同嘅 AI 嘅大模型裏面咧去同佢咧溝通啦，攞好多文字啦，之後可能係 copy and paste 啦，或者甚至會叫佢幫手分頁啦，我哋再 copy and paste 擺落 Canva。但係今時今日咧就唔需要咁麻煩啦，直接咧就可以叫 ChatGPT 去用你嘅 Canva account 幫你做埋成個 presentation 出嚟，而且個效果仲非常之過癮嘅添。如果你都想知咧點樣用 ChatGPT 連接 Canva 去製作屬於你嘅 PPT 嘅話咧，咁你就記得睇到最後啦。喂，你係咪仲煩緊點樣註冊 ChatGPT 呢？今日我就為大家介紹一個叫做 Prompt Login 嘅工具啦。只要大家咧喺入邊咧揀選翻一個獨立賬號，然後入翻我嘅優惠碼 Annie 就可以獲得額外5% 嘅回贈噶。如果你都未註冊 ChatGPT 嘅話，就唔好錯過啦。連結我就放咗喺 info box 嗰度啊，期待你哋一齊用最新嘅 AI 大模型啊！大家好，歡迎嚟到我想用 AI 賺錢呢個頻道，我哋會定期為你分享最新嘅 AI 資訊啦、AI 工具啦，同埋點樣運用 AI 去提升工作效率，等大家都可以更輕鬆去用 AI 揾錢嘅。如果你都對以上題目有興趣嘅話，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啦，仲可以加入我哋嘅獨家群組，領取免費嘅 AI 課堂同埋獨家嘅 AI 知識分享添。咁首先咧，我哋咧都要有一個 ChatGPT 嘅帳號啦。經常有留意開我 channel 嘅都知道我會有一啲嘅工具俾大家去註冊。咁如果你未有 ChatGPT 嘅帳號咧，亦都可以使用翻我介紹嘅一個工具啦。好啦，咁入到嚟 ChatGPT 咧，我哋可以見到啦，左下角咧其實咧喺翻你嘅人名嗰個位啦，跟住我哋喺翻 setting 嗰度啦，跟住去翻 Apps and Connector 啦。咁其實咧就可以見到而家咧，其實佢係可以連接到好多唔同類型嘅 app 嘅，包括一啲我哋經常會使用嘅一啲唔同嘅 app 啦，亦都可能有啲 advanced setting 咧，就係你可以利用 developer mode 咧，去好似我之前有介紹過點樣加啲 MCP 咁去加落去嘅。咁我哋今日咧就揀啲，因為 Canva 佢已經係有㗎啦。咁你撳咗 Canva 之後啦，跟住咧佢就會叫你咧去連接翻你個 Canva account 嘅。咁其實都係撳個掣嘅事啊。連接咗你嘅 Canva account 之後啦，咁你可以對翻係咪你呢個 email 啦，同埋如果你有陣時有啲 Canva好似我咁，我都會有幾個 group 嘅，咁你就記得揀翻你究竟係想用呢個 ChatGPT 連去你 Canva 嘅邊一個 account 嘅 group 啦。好啦，咁跟住我哋撳翻呢個 allow 嘅掣啦，咁就 allow 佢去用啦。好啦，咁連接好之後咧，我哋可以咧喺開翻咧普通平時一個 chat 啦。咁喺呢個加號隔離咧，撳咗之後咧，我哋撳 more 咧就已經見到嗰一個 Canva 嘅 logo icon 嘅啦。咁當你想用叫 ChatGPT 去用 Canva 嘅時候，你就揀翻呢一個 icon。咁都提一提大家咧，最好首先咧將個 Canva嘅成個 setting 嘅界面嘅 language 轉翻到英文先，因為 ChatGPT 咧暫時咧連接英文咧係會比較準確啲嘅。然後打一個 prompt 俾佢。咁我咧而家咧首先咧就想叫佢喺一個完全我冇任何 content 嘅情況下啦，就叫佢由 research 一路做埋成個 PowerPoint 出嚟，我哋睇下得唔得啦。咁咧我就叫佢咧去教大家咧點樣做一個 AI SEO 嘅文章啊。咁首先我哋俾咗成個大概方向佢先啦。係啦，咁我哋輸入咗呢個 prompt 之後啦，咁就睇下佢會撈嗰啲咩出嚟啦。咁佢都幾好喎，佢係諗埋嗰個 topic 咧，我覺得都幾吸引嘅。咁咧佢會撈咗咧幾個 design 俾你嘅。咁我自己睇過咧，就我覺得呢個都幾得意呢個 topic。咁佢就都幾貼地啦，幾似香港人會有興趣嘅 topic 啦。咁我就揀咗呢一個啦。咁你可以睇到咧，你只要揀咗其中一個 design，佢就會嘭嘭聲就起埋其他嗰啲版面㗎啦。咁啊足足起咗10版，因為呢個係我俾佢嘅 guideline 啦，大概8至10版啦。咁然後咧佢亦都會咧幫我排翻版啦。我係冇入俾任何內容佢，咁所以其實啲內容都係佢諗嘅。咁
我覺得我自己立過下啲內容都好合適嘅，不過唔係一啲我覺得好 technical 好 detail 嘅內容啦。但係如果以排版嚟講，我覺得都 OK 嘅，都幾靚仔，同埋佢係識得幫我揾埋一張類似嘅圖片啦。不過我就嫌佢呢個排版略嫌有啲單一咯。咁我諗呢個亦都可以喺個 prompt 上面咧，大家咧係可以咧俾多少少指引佢嘅。跟住下一樣嘢咧，就我喺度諗啦。咁如果我已經有一啲嘅 presentation deck， 或者我已經有一啲嘅內容，佢究竟識唔識得善用翻我喺 Canva 入邊嘅一啲內容咧？於是咧我就俾咗咧我一個公司嘅 deck 佢啦，跟住咧我就叫佢啦，喂，你睇參考翻我公司嘅呢一個 presentation 嘅 deck 啦，即係我公司嘅內容啦，跟住咧幫我去寫一個 pitching deck， 係俾一個中式嘅連鎖火鍋集團嘅，我就又係完全乜嘢概念都冇俾佢，我哋又睇下佢可以出到啲乜嘢啦。咁我哋都見咧，其實佢會自己做咗啲 research 啦，跟住問我哋係咪 OK 啦。咁佢會咧睇晒我成個公司嘅 credential 啦，跟住入邊有好多 case 啊，好多 plan 咁樣啦。佢就會喺入邊咧揀一啲咧合適嘅 case 啦，自己去睇下有啲咩建議，有啲咩 marketing 嘅 strategy 咧適合啦，跟住佢就會幫我去砌啦。咁佢首先咧會砌咗一個 structure 出嚟先嘅。咁喺呢個階段，當然即係如果你覺得個 structure 唔 OK 嘅就唔 OK 啦。咁好啦，咁呢個時候呢，你亦都可以咧叫佢呢就 create 啦。咁佢1同2其實你就咁1都得噶啦，係啊。其實咧，而家咧，我經常咧去教人哋用 AI 去做一啲工作上嘅嘢，並唔係叫大家咧唔用腦咁去行嘅。其實咧係希望咧，大家咧喺平時嘅工作裏面咧，將一啲咧比較複雜啦或者重複性嘅工作咧，唔好浪費時間嘅。只要大家學識咗呢一啲點樣去利用 AI 咧去控制你其他嘅工具嘅一啲技巧啦，咁其實就可以加快咗咧你哋嘅工作嘅效率啦，同埋咧都可以減低咗公司咧需要嘅人手嘅同埋時間嘅。咁我覺得呢樣嘢咧，對於大部分打工仔又好啦，或者老闆嚟講咧，都係一個好處嚟噶。咁我哋可以見到咧，其實只要你叫佢用 Canva 做，佢基本上已經雜誌林就已經入咗去啦。咁可以見到咧，佢又做咗4個唔同嘅出嚟啦。只要咧你未撳落去咧，佢係唔會去 execute 成個 pitching deck 嘅。所以你要揀咗咧某一個你認為 OK 嘅先至去行咯。咁可能揀咗呢個先咯，係啦。咁一揀咗你見佢即刻咧就已經喺左邊咧就會即刻行噶啦。咁佢識得咧係知道係我個名啦咁樣啦，去用翻，因為佢經過我哋公司啦嘅嗰個 pitching deck，佢知道係我係負責做呢個 deck 啦。另外咧，佢哋都喺入邊咧會揾到一啲咧關於 F&B 嘅一啲 success story 啦。不過我覺得唯一唔好就係佢唔識得抽調入邊嘅相啊 logo 啦，或者個 brand color 佢都唔係掌握得好好嘅。咁我諗呢啲都係喺個 deck 嗰度，其實大家都可以做。但係咧，你見到佢好幫手地咧，其實佢係幫我哋 gen 咗好多圖嘅。咁呢一個我覺得都幾好用，因為咧譬如話之前咧我哋用 Gamma 啊或者係 Kimi 咧唔係唔好啊。不過咧始終又係一個 extra 嘅道具啦，即係我相信 Canva 係好多人都已經有啦，甚至乎 ChatGPT 我亦都身邊有好多朋友，其實佢唯一有嘅 AI 工具就係 ChatGPT 啦。咁所以如果已經有 ChatGPT 呢一個 AI 啦，咁亦都本身用喺 Canva 嘅，咁就好簡單，即係唔使另外額外又再買多個工具。好啦，咁喺呢個時候咧，你記得咧一定要 Open in Canva， 因為如果你唔敢 Open in Canva 咧，佢係唔會出現喺呢個 Canva 嗰度嘅。好啦，咁你喺 Canva 嗰度開咗之後咧，你會發覺咧，其實就同平時咧我哋喺 Canva 嗰度一樣啦，你就可以咧直接喺呢度修改。咁剛剛我講嘅問題，譬如話嗰啲 logo 啊、圖啊嗰啲咧，其實咧大家亦都可以咧直接喺呢度咧就修改翻啦。咁其實見到佢咧都 gen 咗好多圖俾我哋。咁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一個幾方便我哋大家工作嘅一個方式咯。好啦，咁唔知大家咧睇完以上嘅2個例子咧，會覺得點樣咧？比較之前我介紹嘅 Kimi 啦，或者係可能有啲朋友有用過嘅 Gamma 啦，唔知大家又覺得 ChatGPT 加 Canva 呢個組合咧係有啲咩想法咧？我自己就覺得，如果喺個應用習慣上面嚟講咧，我唔使另外再開多一個工具咧，係比較適合我嘅。因為ChatGPT 我哋都會日日用啦，Canva 亦都係日日用嘅嘢啦。咁我哋變咗咧唔需要咧去重新咧再去整理個成個工作程序啊。尤其是好多中小企咧，其實佢嘅工具 list 裏面咧，其實就未必有咁多嘢。我而家眼見咧好多 AI 嘅大廠咧，佢亦都開始咧係行緊呢一條路啊，就係咧開始將唔同嘅功能咧擺翻喺佢哋自己工具入邊啦，令到咧大部分嘅企業咧係可以咧慢慢簡化佢哋
哋用嘅工具嘅 list 嘅數量啊。咁我今次覺得 ChatGPT 呢一個咧，使用到 MCP 功能，然後去應用到 Canva 咧係非常之好用。其實咧呢個係只係其中一樣 MCP 做到嘅嘢，因為我自己咧其實喺嗰個 Claude，因為我自己除咗用 ChatGPT 外，我亦都有用 Claude 亦都可以咧連結到 Canva 嘅。不過咧佢就冇 ChatGPT 今次咧做得咁好啊，因為咧 Claude 咧佢只能夠咧去做到一啲 search 啦，或者幫你去揾 Canva 入邊嘅一啲內容嘅啫。但係佢就未必咧直接咧就幫你做到 design。咁呢一個亦都係我覺得 ChatGPT 勁嘅地方啦。但係咧即係當然啦，即係有好有唔好啦。ChatGPT 咧我略嫌咧有陣時佢寫啲嘢咧比較簡略，喺嗰個 prompt 上面咧大家係需要咧再繼續調整或者深化一啲嘅。至於咧 ChatGPT 連 Canva 咧係咪有冇需要一啲特別嘅 Canva 嘅帳號咧？我暫時咧就冇睇到佢有要求我一定要係咩帳號嘅。我估計免費都得嘅，不過可能免費就會出現個情況就係有一啲圖咧佢會有水印啊嗰啲啦，咁大家就可以留意翻。或者如果大家試咗咧，其實我都歡迎大家去同我講翻嘅，咁等我都了解翻啦。如果大家咧中意睇呢類咧點樣試用 AI 咧同唔同工具咧去幫助提升咧自己工作效率嘅影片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啦。咁我話俾你朋友聽啦，ChatGPT 咧已經可以幫你咧喺 Canva 度直接做到 presentation 嘅啦。如果大家咧都仲有其他問題咧，亦都歡迎你喺留言裏面提出嘅。咁今日嘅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